今日咧就想講下呢一支好經典而且又好好用嘅 SMG， 呢支就係 WE 嘅 MP5。咁今日咧就講下呢支唔算係好貴嘅 WE MP5 啦。咁我就由頭講到落尾。好啦，咁個頭咧呢一個前篩咧係鋼嘅，淨係條邊係鋼嘅啫。然之後咧佢有一個14mm 嘅液牙啦，就可以裝 suppressor。不過咧我自己咧就裝咗一個 G&P 嘅電筒托。呢個電筒托咧就係似翻 Surefire 出俾 MP5 嘅托啦。咁咧佢就係鏈住咧，佢就會着，鬆手咧佢就會熄。咁咧其實用一粒 CR123 電咧已經可以用到非常之耐噶啦。跟住移到埋嚟中間啦，中間咧佢其實呢支槍其中一個賣點咧就係呢個嘅鋼身啦，同埋有呢一個3連發嘅功能。咁其實我就覺得咧3連發咧就好過淨係用 single 嘅，因為有時咧如果你又想連續開幾槍，但係唔想撳咁多下咧，基本上呢個3連發嘅話咧就已經係可以好有效咁樣去到清除敵人啦。咁而且咧，如果你見到佢個煲咧，其實佢呢一啲好像真嘅燒焊紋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嘅，而且咧佢呢一個嘅煲落，唔係佢冇煲落嘅，但係你曲起佢呢一個動作咧都非常之順暢嘅。咁睇下另外一邊啦，另外一邊呢度咧就有一個寫住 Cal 9x19嘅 marking 啦。咁呢個咧應該係德文嘅真槍 marking 嚟嘅。而右手邊咧佢呢度咧係冇任何嘅 marking 嘅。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啦，佢呢一啲嘅Fire Selector嘅 marking 咧就做得粗咗少少啦，同埋咧隻紅色咧就應該冇咁鮮豔嘅。好，咁而家咧就講下隻彈夾啦。你見佢嘅用料原裝嗰隻都唔係咁好，所以咧基本上懟多幾嘢咧就會花鬼晒噶啦。咁原裝呢隻咧就重嘅，因為佢係應該係鐵嚟嘅啦，但就唔係鋼嚟嘅。咁佢 WE 咧都有出多一隻係叫做典藏版嘅彈夾啦。佢用料就好似 VFC 咁嘅，就差唔多400幾蚊一隻。咁原裝呢隻就裝到45飛，嗰隻典藏版就裝到30飛，同埋典藏版咧係輕啲嘅，就像真少少啦。咁而且咧 WE 另一個賣點就係咧，佢雖然冇波落啦呢一個 MP5，咁但係咧佢呢一個喺個彈夾入邊呢一條桿咧，就係你一撻咗上嚟之後咧，佢冇晒子彈都會繼續打嘅。咁而且咧，如果你撻翻去後邊入咗子彈之後啦，咁佢冇晒子彈咧，打完最後嗰飛咧就會 click 一聲嘅，咁就即係叫你咧要換甲啦。咁頂咧呢一條骨咧，我就冇買到 WE 俾 MP5 嘅骨啦。我用翻以前 AEG 槍嘅 MP5 骨咧都裝到嘅。咁而個後篩咧就唔係鋼嘅應該，咁佢亦都有翻4個 size 嘅窿啦。咁但係咧你最細嗰個咧就唔可以直接扭去最大嗰個嘅，就要 cycle 翻1、2、3、4咁樣咧先可以翻最大嗰個窿嘅。咁至於話裝鏡啦，我就建議一係咧就裝啲比較低啲嘅紅點鏡啦，例如話 M2 咁，就望穿個鏡咧已經見到2個準星。一係咧就裝個高啲嘅，例如話 T1 啦，咁咧就唔使有2個嘢頂住。咁但係咧我個人就覺得咧2個前後篩咧已經非常之準，非常之夠用噶啦。咁至於呢一個嘅硬托咧，佢就應該係 ABS polymer 嚟嘅。咁呢2個窿嘅對邊咧都可以裝呢一個嘅槍帶嘅。咁至於個托入邊嘅 buffer 咧，佢本身咧佢就應該係入邊有呢一個嘅墊住嘅嘢啦，之後咧就可以再裝一個連埋彈弓嘅 buffer。咁佢咧就啱啱好咧就可以cock 到槍嘅。好，咁最後啦，如果話將呢支槍同埋 VFC 比較咧，我就會覺得咧 VFC 啊，論嗰啲嘅做料咧，其實 VFC 都係鋼身嚟嘅。同埋嗰啲 marking 咧都齊過 WE 嘅，因為其實 WE 咧就應該係冇攞 license 嘅。咁但係咧 WE 佢個系統咧，因為佢唔好似VFC V2 咁樣咧係有個 bolt lock 啦，咁所以基本上咧佢個膠飛機咧係會耐用過 VFC 好多嘅，因為 VFC 個鋁飛機應該好容易撞爛個夾嘴嘅。好啦，咁而家咧就可以 drive 下幾槍啦。咁其實陣間咧係有個巧妙位嘅單發，之後3連發咧，佢第一下會開咗2槍或者1槍嘅，之後先至係3連發。之後咧，我哋試下開 full auto。
佢本身呢就槍速唔係咁快嘅，即係個 cycle。不過呢就應該會好過 VFC 少少啦。咁價錢方面啊，呢一支嘅硬托版呢就本身應該2100幾啦。咁如果係有接托或者係伸縮托呢，就可能貴多200蚊啦。咁你問我貴唔貴呢？我就覺得唔係好貴嘅，因為 VFC 全身都成3000幾，而你普通KSC 嘅 M4 入門都成2200啦。咁啲夾呢，就同埋一般嘅 GBB 夾就差唔多。咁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喺下面留言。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